哦，我起身啦喎，而家7點喎，我先睇下我有冇準備好小兔兔啲嘢啊，我睇。我準備好個步驟圖係我今日攞嘅，但我哋仲未準備過個紅蘿蔔喎。我哋先攞個紅蘿蔔俾個小兔兔嚟，可以俾食早餐食啦。咁樣佢都唔使自己攞啦。咁樣真係一個好方法啊！好啦，我攞開個紅蘿蔔啦，我先攞過去啦。好啦，我掉咗過去。好啦，我要準備去返工啦，拜拜我嘅小兔兔。小兔兔最多係淨係摸下你啊，講個拜拜。好啦，媽咪要走咯，小兔兔，媽咪先走啦，拜拜喎，小兔兔。點解好似下邊我嘅 pat pat 有啲痕？我睇下啦。原來係一個小花朵喎。咁一係我先攞佢啦。好啦，我先攞佢啦。好啦，我睇下呢個花係點解會喺度咧？我諗下以前會發生啲咩嘢啊？好似我以前咧就跟住我媽咪就傾下偈咯，因為以前咧嗰個時候係放假地方唔見咗，放假嘅時候唔見咗咯。跟住咧就講完嘢嘅時候咧，媽咪咧就睇下啦，就要準備嘢食俾我啦。本來跟住擰住面佢咧就睇到佢嘅花朵唔見咗啦，跟住咧佢咧就好唔開心咯。原來好似係呢個問題喎，咁樣先會唔開心咯。可能呢個花朵咧係因為係呢個問題咯，先會重新出現咗咯。咁一係我先攞返好我嘅花朵啦。呢度係個花朵，我先擺返落呢盤嘢咯，咁樣令媽咪開心咯。咁可能如果咁樣嘅話啱啱好喎，今日係母親節喎。咁一係我咧又就整翻個花去嗰盤嘢嗰度啦。咁樣都好似睇嚟幾好喎。咁一係我就先去食個早餐啦。但係我睇下呢個啦，我先切開睇下。原來係個步驟圖啊！媽咪係寫俾我嘅。我起完身，我要食嘢喎。係啊，真係我需要食嘢喎。咁一係我先去食嘢啦。我諗下好似好啦。咁我要準備去食嘢啦。好啦，咁我先吸返埋個步驟圖啦。好啦，吸得好整齊。咁我先去食嘢啦，我而家都肚餓啦。呢個嘢睇嚟好味，我先攞嚟食啦。都好好味，但係我唔中意個葉啦，你睇下個葉，我唔中意。我唔中意個葉咁樣嘅話，咁一係我就先掉咗個葉啦，我唔要個葉。
好啦，咁我就先掉咗咯。我掉走啦。咁一係我先去匿埋呢個花花啦，咁樣媽咪先可以驚喜咯。好嘅，媽咪。好啦，我先睇下我應該匿喺邊啦。我睇下，我諗啊，我好難諗喎，睇嚟。咁以後我就匿喺呢度下邊啦，呢度洗手盆下邊。好啦，我拎佢。哇！好似我快去到啦。好啦，我去到呢度，我要匿喺個角落嗰度啊，嘻嘻。好啦，我匿好啦。咁我先去我呢度，我返我嘅屋企睇我嘅 iPad 啦。我抄下我嘅 iPad 喺邊度咧？好似應該係第二邊。我再試下抄下啦。好啦，我抄到我嘅 iPad 啦，我 iPad 超大啦。我都想呢個蝴蝶結但係太貴啦，我買唔到啊。我都想有呢個蝴蝶結，呢個蝴蝶結仲靚過呢個啊！呢個好似披肩嘅嘢咯，有啲難睇咯，但係都算好啊個披肩。但係我都係想要有蝴蝶結，又係我中意嘅粉紅色咯。咁我先擺翻好吧。好啦，擺好啦。以後而家如果咁樣嘅話，我先執下我呢啲嘢啦，我先執下咯。因為呢度好似有啲太亂啦，你睇呢啲啊。我先擺翻好啦。好啦，我擺翻好原本嘅位置。咁我諗下應該要做啲咩咧？而家都冇嘢可以做啊！咁一後我就瞓下喺度啦。我瞓喺度啦，真係好舒服，但係好似太無聊啦。我真係好希望有啲嘢做咧。如果咁樣嘅話，你先等下。等下有冇啲嘢好玩，因為我自己諗下啦。我諗下啦，我喺我腦裏邊諗下。我諗好似我以前都會鍾意喺度畫畫，或者摺下紙嗰啲咯。你睇我摺嘢啦。好啦，跟住我諗好似我細個嘅時候就摺到一個好細粒嘅紙飛機嘅喎，跟住我仲係好開心，我可以喺度玩咯。跟住咧，我細個個紙飛機就跌咗啦。以後我再整一個更好嘅吧。我諗好似咁樣可以做到啊！因為我跟我細個一樣喺度折飛機啦。好啦，我先攞一張紙。好啦，我攞咗一張超好嘅紙。咁以後我諗下我應該要折啲咩啦。一後我就折一個心心啦。咁樣真係一個好方法啊！我折咯，準備。好啦，1、2、3。開始接到頭，再接，接，接，終於接好啦！好啦，我攞嚟睇下。
哇，一個心心喎，咁樣真係幾好喎，我好中意啊！大家你睇我截咗一個心啊！係咪好好啊？咁一係我喺裏邊寫一啲嘢啦。好啦，我先攞一支筆。好啦，我攞咗支筆啦，我先開支筆啦。好啦，我先開。哦，呢度係支筆。好啦，咁一係我先寫一啲嘢喺上面啦。我試下。我一係先攞支筆。好啦，我寫完啦。好啦，我先擺翻喺度，我吸翻個蓋先。好啦，吸好啦。跟住，我睇下寫咗啲咩？我寫咗呢個就係 I love you。媽咪啦，跟住我係寫俾我個媽咪兔兔嘅。好啦，我先快速嘅拎過去啦。應該好快速，所以你睇唔到我喺嗰度。好啦，跟住我先收翻支筆啦，唔需要啦。真係好攰啊！我真係好攰，寫完呢啲嘢，一會先去休息下啦。真係太舒服啦，我先休息一陣啦。係邊個叮當個門啊？係咪我媽咪啊？但係呢，我需要先同你講一啲嘢咯。媽咪係知道我最中意係啲咩嘢食啊？好啊，我先問啦，係士多啤梨咯。好啦，呢一題啱。咁下一題，我最中意嘅動物係咩動物啊？係小兔兔，跟住係好細粒嘅，又係 BB 嘅。哇，你講得真係好啱喎，嘻嘻。咁我問你第其他題啦。我問下你，你覺得我係最中意咩形狀呢？你係最中意心心？肯定係啦，我中意心心。好啦。咁你講下今日係咩節日啊？係母親節咯，跟住你肯定喺屋企咯。咁樣真係一個超啱嘅題啊！我可以相信你，俾你開門啦。好吧，開門啦。好啦，我先開門嚕，我先去開下門啦。好咧，等陣我小兔兔，我先去開門。好啦，開門咯，我返嚟啦，耶！哦，原來係你返嚟啦喎，我真係掛住你好多啊！我好掛住你啊！我真係掛住你超多啊！
我哋睇下，好似我而家黑咗好多喎，真係好似好晚黑咯喎。咁我哋先食晚飯啦。哇，好似更黑咯喎，太黑啦吧，我哋都睇唔到嘢啦。好，媽咪去買個蠟燭，你先喺屋企等住啦。一係你就跟媽咪去吧。好啊，我最鍾意啦，喺屋企我會太驚啦。我跟住你去咯。哦，小頭頭，我哋差啲唔記得，好似我哋都可以開燈喎。係啊，我哋就開燈吧。好啊，我哋開燈啦。哇，好啦，我哋開咗燈啦喎。小頭頭，你先上去嗰度啦，我先擺啲嘢。好啊，媽咪。好啦，媽咪，我去咗我嘅位置。好啦，媽咪先擺好啲嘢。但係如果我哋關咗嘅話，好似我哋都唔使蠟燭喎。一係我哋用嚟瞓覺嘅時候用啦。蠟燭我哋先唔需要。好啦，我先擺好啲嘢啦，我哋食晚餐啦。好啦，我哋食啦。呢啲嘢就先喎。因為我攞過嚟俾你，小兔兔。我哋好似攞好啲嘢食咯。好啦，我哋先攞上啦。小兔兔小心喎。你先坐你嘅位置啊，我就攞你嘅位置。好啦，我去我嘅位置咯。好啦，媽咪，我坐好我嘅位置啦。好啦，媽咪俾你一啲嘢食。好啦，媽咪先攞上嚟，我都係要。好啦，媽咪上嚟咗啦。耶！媽咪餵我嘢食。好啊，今日就食你最鍾意嘅嘢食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哇！我超鍾意食呢個咧，就係麵咯，麵粒。媽咪筆俾你。哇！好容易就跌咯喎。好啦，因為媽咪坐呢度，呢個嘢食都擺呢度先。我估咁樣啱喎。等我先撥啲嘢食。哇！跌咗出嚟啦！咁少根，一係就俾你啦。你啱啊？咁少根。肯定啱啦，媽咪。但係好啦，咁一係你就筆俾我。我鍾意啊，媽咪。多謝你小兔兔，我知道你鍾意你呢個嘢食嘅，再得一根。好難筆喎呢啲。俾你食啊！媽咪，兔兔唔使，你先食下啦，你肚餓嘅都。好啊，我先食下啦，多謝你小兔兔。我哋再翻下啲波子啦。媽咪，我哋咁樣一個一個筆太慢啦，我哋先筆多啲啦。好，我哋筆多啲。好啦，我一次筆咗2粒。
好小心啊要。啊，小兔兔點解你唔食埋呢個根？媽咪俾你食啦。好味。哇！就係咯，大家就媽咪俾你食。好啦，小兔兔，我俾你食。哇！筆跌咗喎。因為再向下筆一啲。好啦，我筆咗。俾你食。我哋好似剩返好多喎，咁一係我哋就一齊食啦，擺喺你個台。好啦，擺好啦，咁一係我哋就一齊食啦。好，我哋一齊食。我先食啦，大家食咯。我哋食完啦喎，媽咪，睇嚟超好味，我鍾意。我哋都食得好飽啦喎。小兔兔做乜啊？媽咪，我想屙屎，但我諗住同你講一啲嘢，俾你聽個洗手盆嘅下低啦。好啊，媽咪會去睇下，但係你先去廁所啦。好啊，好急啊！我終於去咗廁所啦。屙完啦。你屙完啦喎，媽咪睇下啦，你先走。好啦，媽咪我走啦。真係好多屎啊！我睇下你屁屁啊。好啦，我哋先打開睇下有咩。有個屎啊！我哋先去攞個紙巾抹下啦。好啦，我攞咗張紙巾，我哋先抹下啦。我攞張紙巾。抹完啦，再抹多幾下。好啦，抹完。有好多尿屎啊，喺度掉落去。好啦，我哋撳沖廁，兔兔你可以啦，你先起身啦。我幫我個屁屁。好啦，我想睇沖廁。好啊，你就睇啦。準備沖廁咯。我哋沖完廁啦。小兔兔你可以先返去咯。好啦，我要返去啦。媽咪，兔
唔係，我要同你講一啲嘢。我個地方係有一啲嘢啊。哦，媽咪去睇下啦。我睇下呢啲係啲咩？原來係一條小花花。哦，我都差啲唔記得啦。媽咪兔兔你真係唔記得？哦，係啊，但係我而家記得，我小花花，我真係好掛住你。跟住係一模一樣噶喎，耶！我先攞呢個卡睇下係咩？好啦，我攞咗，我睇啊，睇下啲咩？呢個好似係寫住，我睇，哇，都有一個心心喎，幾好啊 ！I love you，媽咪。哦，你寫住 I love you，媽咪啊？係啊，今日係母親節，跟住我床下底揾到一個呢個咯，所以我哋就攞俾你。哦，咁樣真係好好啊！好啦，先攞返去嗰度啊。好啦，攞咗，小兔兔幫手攞啦。好啊，哇，小兔兔咁樣真係一個好好嘅擺法，我先過返去啦。我先去就洗個碗啦。好啦，我先攞個碗過嚟先。好啦，我攞咗，我先掉去嗰度啦。好啦，我肯定掉咗啦，我先過去洗下。好啦，我準備洗碗啦喎。一係我先開水啦，我先開。好啦，我開咗。好啦，我準備去沖水咯。大小兔，你做咩？呢種花花真係好靚。好似洗好啦，我先擺返好啦。擺好一個，擺好第二個。好啦，擺好第三個。好啦，小兔兔，我先過嚟啦。但係如果你俾咗啲咁好嘅嘢俾我，又俾咗好似嗰啲花啊，同埋 I love you 卡啊，跟住我都會俾你食一啲嘢食喎，係好味㗎。你睇下，係呢啲哦。哇！我最鍾意食呢啲啦。好啦，我先快啲跑返去我台啦。好啦，好啦，我都要過嚟啦。但係等陣啊，小兔兔，我先要斟水。個水好似唔記得閂喎，咁順便斟完閂埋啦。好啦，斟下。我哋斟好啦。好啦，我哋先攞個碟。一係我哋就攞呢個碟啦。好啦，我哋攞個碟先擺喺個台啦。好啦，媽咪再去攞個蛋糕俾你。邊度係個蛋糕呢？哦，呢度。我先攞上嚟啦。好啦，小兔兔，俾你呢個蛋糕。好啦，呢個係你嘅蛋糕，我先去攞杯水俾你。因為自己就變出嚟啦，變。好啦，我變咗出嚟啦。跟住我都要變我嘅根出嚟。哇！我變咗我嘅根出嚟啦喎。咁我哋先為小兔兔食嘢啦。好啦，小兔兔，你先食嘢咯。我攞根，好啦，我哋準備餵佢啦。
攞翻上去啦！哎呀，呢個碟真係好難擺啊！終於擺好啦！啊！好似都冇位置擺咁啦，我哋就擺呢度啊。好啦，我哋先食翻我哋嗰根嘢啦。嗰根嘢就喺呢度，好難攞啊！嗰根嘢真係好難攞翻去呢度啊！小心啲，唔好倒啊！唔好跌啊！哎呀 ！Oh no！ 個嘢食跌咗咯喎！咁我哋就唔要呢根啦。哎呀，一直跌啊，真係好難拔啦！啊！點解一直跌㗎？好啦，我哋先唔要。好啦，咁我哋再拔多第二根啦。好啦，拔咗一根，俾佢食。呢個先係一個好味嘅嘢食。係啊，好似咁樣比較好急，比較好拔喎，小兔兔。係。再拔咗根啦。今次好似照得比較慢，係咪好大根啊？係啊，太大啦！再拔最後一根。哇！我哋拔冇咗啦喎！都太好味啦吧！係啊，小兔兔都係太好味啊！但係媽咪都冇食幾根喎。冇關係啦，媽咪要變翻個蛋糕俾你食。變！哇！多謝啦，小兔兔，你變咗個蛋糕俾媽咪食喎。好啦，媽咪都畀你食下。媽咪有一根。再拔咗啦。好味。好味。好味啊！我哋先調返去呢度。真係太好味啦！小兔兔媽咪都想去屙屎啊！你先等下啦，你先飲埋呢杯水，跟住都俾媽咪飲啲啲。好吧。媽咪，你都飲一啲。我哋都食得清爽啊，係咪？肯定係啦，大家都有食好味嘢食，係因為你俾媽咪嗰個蛋糕，應該係嗰個花同埋I love you。好，我哋先調返去。
所以媽咪先會俾你咁好食嘅嘢。好啦，媽咪急事出去開始咯。好啦，我等唔切準備要去廁所啦。啊，媽咪終於去咗廁所啦。啊，屙完啦喎，我先睇下。你睇啊，媽咪屙咗好多屎喎。咁我需要攞個紙巾咯。好啦，咁我就先攞個紙巾啦。好，攞咗啦，望下。我睇下。有好多啊，掉去廁所啦。好啦，先過返嚟。好啦，跟住我閂蓋，閂好啦，準備沖廁咯。沖好廁啦，跟住我先睇下裏邊係有啲咩，好似仲有，我哋再沖多一次啦。我哋開嚟睇下，沖走啦喎！好啦，咁一係我哋而家就先玩下啦。我哋整個搖搖馬啦。你先行走啊！好啦，行走，媽咪抱 BB。好啦，大家我哋先整搖搖馬俾佢啦。我哋先係需要咁樣整，攞過嚟整。呢個先咁樣啦，cut過去咯，我哋要好難cut過去。咁我哋難cut嘅話，我哋就變魔術cut過去啦。好咯，真係有用，我哋真係cut咗佢啦。好，跟住咁就係一個搖搖馬啦。睇唔睇到啊？搖搖馬喎，我哋先喺呢度玩啦。準備要過嚟咯！哇，真係睇嚟好神奇又好玩喎！媽咪過嚟睇下我啦，媽咪過嚟啦。我過咗嚟啦，我推下嚟啊！哇，真係好好玩啊！媽咪再推下。哇，更好啊！等個搖搖馬停咗先落返。我幫你停。又可以落咯。我哋準備去沖涼啦。好啦，咁我就接住去沖啦。我跳過去。我跳咗啦。小頭頭你先移過一啲，媽咪都有入去。好啊，咁一號先走，你先入去啦。好，媽咪你先入去啦。好啦，媽咪入咗嚟啦。好啦 ，BB 你再入去。我入去咯。攬媽咪。係啊。咁我哋先沖下涼啦。我哋撳開水咯，撳。好啦，哇！我哋裝咗好多水喎，我哋再擠翻緊嚟沖下啦，擠。有啲番梘我哋裝下大家啦。哇！冇咗啦喎，好啦，跟住我哋沖下啦。沖下大家，好啦，沖完我哋先需要做一啲嘢咯，就係咁樣。
我哋真係衝落泉喎，都係。哇！好啦，咁我哋沖完啦，我哋先去返個床。BB 兔兔跟住媽咪過嚟啦，但我就鍾意玩水喎，耶耶耶耶耶！超多水真係好玩咯！耶！好啦，玩完啦，我先揈下個身。好啦，媽咪，我過嚟啦。我從洋洋馬嗰度過去啦，因為我瞓覺地方就喺嗰度。哇！耶！好 bouncy 啊！耶 bouncy！好啦，小兔兔準備去飲奶咯，你先瞓喺呢度啊。跟住我哋先收翻個搖係咪收？睇下，咁我哋又係用變魔法嚟變啦。好啦，收翻埋啦，我哋先搬返。好啦，你先瞓住啦，我已經同你講啦。真係好舒服啊！我已經瞓咗啦，但係好啊，媽咪俾你奶。好啦，呢度係個牛奶，我先帶去佢嗰度。小兔兔，你要飲奶咯，好啦，媽咪餵我飲。好啦，飲完啦，你先擺翻去個碗嗰度。好啦，爸，我睇下小兔兔啊，我過嚟啦。小兔兔點解你個嘴咁污糟啊？因為先抹下你啊。好啦，抹乾淨啦。小兔兔，你好好瞓覺啦。我哋先轉位啦。係啊，我哋先轉位。媽咪先落嚟俾你過去，我覺得好啊。好啦，我都過去啦。好啦。媽咪要先去收翻啲水啦。媽咪就去啦。好啦，我哋要準備沖走啲水。咁就會識自己沖走啦。等下。佢哋沖好啦喎。咁我哋先過返去瞓覺啦。但係我哋好似差啲唔記得要俾小兔兔 short 喎。係啊。我哋先俾佢 short 啊。我攞好個 short 啦。我哋先梳下佢啦。我睇，哇跌咗好多毛喎！我哋先梳下邊。哇，梳咗好多毛啊！好啦，我哋梳完啦，撥下。好啦，小兔兔你可以先瞓返落去啦。而家真係好攰啊！
咁你快啲瞓啦，小頭頭，媽咪先擺翻個鎖。好啦，媽咪擺翻好啦。我都落嚟瞓下覺啦，都太攰啦。好啊，好條條。係啊，一齊瞓覺啦。